我就住呢兩條題目咧去講解下究竟點樣做啦。咁首先第一條題目咧，就開頭就俾咗兩個 equation 我哋啦，即係呢兩個，同埋個 enthalpy change。之後咧就要我哋利用翻上邊第一同第二個 reaction 嘅 enthalpy change 咧，去揾翻我打星呢條 equation 嗰個 reaction 嘅 enthalpy change。好啦，我哋去睇下點計之前咧，首先我哋要搞清楚一個概念，就係啊喺計呢一類數嘅時候咧，我哋用到嘅咧就係 Hess's law。咁 Hess's law 係一個乜嘢嘅定理咧？我喺右手邊就做咗個例子，譬如咧，我而家有一個 target 嘅 reaction，3A 加2B 出到4C。假設佢個 enthalpy change 係 delta HR，如果呢個 reaction 係假設係涉及到有兩個 step，咁第一個 step 我叫做 R1，就係2A 加 B 出到 C，enthalpy change 係 delta T1H1，而第二個 step 係 R2，A 加 B 出到 3C，enthalpy change 係 delta H2。於是咧，你會發現到就係，如果我將 R1同 R2兩個 step 嘅 equation 合翻埋咧，就可以出翻 target equation 出嚟嘅。咁換句話嚟講咧，根據翻個 Hess's law 咧，如果我要揾 delta HR 嘅話咧，其實只要我知道咗 delta H1 同埋 delta H2嘅話咧，實際上就係將 delta H1 同埋 delta H2兩個數字加翻埋，我就可以揾到 delta HR 啦。好啦，咁當我哋明白到個 Hess's law 嘅用法嘅時候咧，咁我哋就可以翻嚟呢個你而家嗰條題目嗰度。咁而家條題目咧，我哋個 target equation 就係呢一個啦。好啦，咁即係換句話嚟講咧，我哋就要諗辦法點樣將上邊第一同第二個 equation modify 咗佢之後，令到佢加埋一齊係得到咗 target equation。好啦，咁於是咧，我哋點樣將上邊兩條式 modify 再合併咧？我哋就睇下 target equation 最左手邊開始。咁首先最左手邊咧，你會見到有三個星啦。於是我哋望翻上邊嘅 equation 咧，第一條 equation 有星，不過咧佢係兩個。咁所以咧，我一定要咧整到咧第一條 equation 咧係有三個星。咁如果要整到第一條 equation 有三個星嘅話咧，唯一做法就係我將成條 equation 咧就乘2分3。咁於是你可以諗到嘅就係2分3乘翻以嗰兩個星咧，就變咗三個星。咁所以如果我將第一條 equation 乘2分3倍嘅話咧，咁就得到咗三個星啦。咁但係唔好忘記咧，其他嘢都係會跟同樣係乘大翻2分3倍，咁所以咧就會2分3個 O2 啦，出到同樣都係三個星 oxide。好啦，咁我將第一條 equation 乘大咗2分3倍之後咧，記住我哋要將本身俾我哋嗰個 enthalpy change，即係-7801咧，同樣都係要乘翻大2分3倍。係啦，咁我哋 mark 住喺呢度先。好啦，咁跟住咧，嗱，記住第一條 equation 用完咗咧，基本上就唔會再用。我哋再睇 target equation，第二樣嘢就係1 mol 嘅 Fe2O3。好啦，咁於是咧，我哋自不然一定係諗剩翻低嘅第二條 equation。第二條 equation 咧，我哋見到喺右手邊有2 mol 嘅 Fe2O3。咁我哋喺呢一個情況底下，我哋要做兩個動作。第一個動作咧，就係要將第二條 equation 乘1/2，務必令到咧係得1 mol 嘅 Fe2O3。第二樣嘢就係，因為喺第二條 equation 你見到嘅 Fe2O3 咧係喺箭嘴嘅右手邊，但係喺我哋嘅 target equation 嗰度咧，Fe2O3 咧就喺左手邊。所以咧，我哋用第二條 equation 咧就係將佢乘完咗1/2之後咧，就要將佢左右調轉。好啦，咁所以咧，
將第二條 equation 乘1/2，咁因為要左右調轉啦，咁所以咧一陣間個 enthalpy change 呢我哋都要有啲變化嘅。咁首先我哋將佢，我呢度再提埋啦，乘1/2之後咧就再加 swap position，所謂 swap position 即係左右調轉。好啦，咁於是咧就得到咗1 mol 嘅 Fe2O3喺左邊。咁然後咧，原本喺第二條 equation 左邊嘅4 mol 嘅 iron 同埋3 mol 嘅 oxygen 咧，就會係變翻2 mol，咁啊會出現咗喺右手邊。咁3 mol 嘅 oxygen 乘咗1/2就會係3 mol 嘅 oxygen。好啦，咁跟住咧，原本第二條 equation 嘅 enthalpy change 係負數嚟嘅。咁而家因為我將箭嘴左右兩邊嘅嘢調轉咗位置啦，咁所以咧個 enthalpy change 咧就會變咗做正數1648.4。咁同樣地，頭先條 equation 乘咗1/2，咁呢度咧同樣都要乘1/2。好啦，咁跟住咧嗱，時間關係咧，我就唔做落去啦。咁但係基本上一定啱嘅就係、我根據翻個 target equation 咧，將第一同第二條 equation modify 咗之後咧，只要將佢合併埋一齊咧，其實就一定會出翻 target equation 出嚟嘅。係啦，記住我再講多次啊，target equation 咧講緊就係題目要我哋揾 enthalpy change 嗰個 reaction。好啦，咁當我哋確定到係 可以 jam 翻嗰個 target equation 出嚟之後咧，咁如果我哋要揾個 enthalpy change，咁係等於幾多咧？其實只要將我哋頭先寫咗喺右手邊嘅數字加翻埋一齊，就係個答案咯。即係換句話嚟講咧，-701乘3咧，再加正1648.4乘1/2，咁出到個答案，咁記住咧個 unit 咧就係用翻 kilojoule per mole，係啦，咁呢個就係呢類題目一般可以用嘅做法。好啦，咁第一題講完咗之後咧，跟住我哋講下第二題。第二題係涉及到一啲 practical 嘅 data 啦，咁有個 table 就俾咗我哋隨住個時間變化，究竟個 temperature 嘅轉變係點？咁A part 叫我哋畫 graph，咁時間關係咧，我就已經 plot 咗嗰啲點啦。好啦，咁個重點嚟啦，我哋係要利用翻個 graph plot 咗嗰啲點咧，幫我哋去揾翻 B part 嘅答案。好啦，咁首先我哋去考慮翻 B part 俾我哋個題目嗰啲數字，去點樣計嗰條數之前咧，我哋一定要掌握到我哋 plot 咗 data 之後，究竟點樣去畫幅 graph，同埋最重要嘅就係，因為呢一類用 experimental 去揾 enthalpy change 嘅方法咧，第一步通常都係會計 MC delta T，咁要計 delta T 咧，就一定喺個 graph 嗰度揾。咁所以緊記住係啦，緊記住要揾喺個 graph 上邊揾 delta t 咧。咁有幾步啊？第一就係咧，我畫咗第一條藍色嘅橫線先，即係開頭嗰個溫度啦。跟住第二步咧，我就利用最後嗰啲點咧，拉直第二條藍色嘅橫線。好啦，咁跟住咧，你見我有一條紅色第三條嘅垂直線啦。咁嗰條垂直線係點嚟咧？因為題目佢就講到喺第4分鐘嘅時候咧，個同學就將1.5 gram 嘅鋅加落去。係啦，咁即係換句話嚟講咧，enthalpy change 出現咧就係喺第4分鐘之後。咁所以我就要喺第4分鐘嗰度咧就畫一條垂直線。好啦，畫咗垂直線之後咧，我哋點揾得嘅嗰
個 temperature change 咧，其實就係揾翻紅色線同原本我哋畫嗰兩條藍色線嗰個相交嗰兩點，跟住再揾翻個 difference。咁啊嗱，for example 啦，咁因為張紙其實就佢我畫出嚟其實未必好清楚，咁我大概咧，咁如果我根據呢一度我睇翻嘅話咧，個 maximum 嘅 temperature 假設係26度啦，跟住呢度 initial 呢個嘅話咧，就應該係17度嘅。咁所以換句話嚟講咧，個 delta T maximum 即係我哋稱之為 maximum temperature change 咧，就會係26減17啦，咁啊即係9度。好啦，咁知道咗個 maximum temperature change 係9度之後咧，咁我哋開始就去用題目俾我哋嗰啲 data 去計數咯。咁題目佢就講到咧話，呢個 displacement reaction 咧，當我哋加升落去嘅時候咧，個 reaction 裏邊咧，copper to sulfate 係 limiting reactant，咁然後 react 咗嘅咧就係0.01 mol。好啦，咁呢個好重要嘅，咁一陣間講下究竟呢個點樣重要法啦。好啦，咁首先第一樣嘢，experimental 嘅 data 幫我哋去揾 enthalpy change 三部曲。第一步咧就係我哋叫做 H 等於 mc delta T。好啦，咁啊 M 講緊係咩？M 咧就係講緊咧個 solution 嗰個 mass。好啦，咁 solution 個 mass 咧，我哋就會用 volume 乘 density。係啦，即係我大概用最簡單嘅符號去表達，實際上其實唔應該用 D 嘅，係啦，咁咪 volume 乘 density 就等於 mass 啦，咁咪跟住再乘 C 再乘 delta T。好啦，咁 volume 喺邊度嚟咧？volume 我哋睇翻題目咧，佢個 solution 嘅 volume 係50個 cm3，咁即係50啦。跟住 density 咧，下邊俾咗我哋啦。假設個 solution 嘅 density 同 water 係一樣，都係1.0，咁就乘1.0。好，咁跟住咧，C 咧就係 specific heat capacity of solution，咁啊同 water 都係一樣嘅 assume 咗，咁啊就用4.2。delta T 咧就用翻9度，係啦。咁啊即係雖然咧，其實個 delta T 實際上係一個 Kelvin scale 嚟，咁但係我哋都知道，即係假設如果我個 final temperature 係26加273，initial temperature 係17。17加273，當呢兩個 Kelvin scale 嘅 temperature 相減咗之後咧，咁其實同樣都係9度，係啦，咁所以呢個我就唔刻意去做啦，即係我純粹寫翻個9字就算啦。好，咁我寫翻第9度，好啦，咁啊跟住咧計到出嚟咧，呢個都係我而家即場計啦，50乘4.2乘9，咁啊得到咗咧係540，記住540個 Joule。因為你見翻個 specific heat capacity 嘅 unit 係有 Joule 嘅，咁所以咧呢度咧個 heat change 係540個 Joule。好啦，咁跟住咧下一步咧我哋就要睇啦。咁因為呢度講緊嘅咧就係嗰個 heat change 其實好 depends on 我哋用咗即係個 amount of reactant。咁講緊 reactant 咧，咁離唔開嘅就係一係鋅啦，一係就 copper to sulfate。咁啊，鋅就1.5 gram 啦。咁啊，copper to sulfate 咧，佢就講咗0.010嘅。你等我一陣先，high 到個掣。好，咁啊0.010。咁換句話嚟講咧，由於個 copper to sulfate 係 limiting reactant，佢亦都話咗俾我哋聽0.010 mol reactant 嘅話咧，即係話其實成個 reaction 個 heat change 咧係受制於有幾多 limiting reactant 係 react 咗嘅。咁所以我哋要計個 enthalpy change 嘅話咧，就係 delta H 咧，其實就會係等於540除翻 copper sulfate，因為佢係 limiting reactant 啦，
佢嘅 mole 數，即係0.01 mole。係啦，咁呢度咧要留意翻嘅就係咧，因為我哋講緊係 enthalpy change 啦。其實我開頭唔應該用 H 嘅，即係用翻我直接寫 heat change 咁就算啦。如果唔係咧，我驚誤導咗你。係你用得 H 其實就解 enthalpy 咁解，但係第一個我哋講就用翻 heat change 會好啲。係啦，咁但係跟住呢一刻我哋講 delta H 嘅話咧，你見到因為個 reaction 係有 temperature increase 啦，咁所以咧係 exothermic，記住呢度加翻個符號，咁所以咧計翻出嚟嘅話咧，除0.01，咁就得到咗係-54,000個 joule per mole 啦。咁如果根據翻佢題目要用 kilojoule per mole 嘅話咧，就真係-54個 kJ per mole 啦。係啦，咁所以呢條題目佢俾咗個啊升我哋咧，其實就用唔着嘅，因為升係 excess 嘅 reactant，咁所以我哋亦冇需要計佢個 mole 數係幾多。即係總之，逢係記住咧，我哋要 alert，逢係呢一類涉及到即係一啲 reaction 嘅實驗，佢如果題目係有一啲資料俾我哋去計翻個 mole 數嘅時候，我哋要 alert 究竟邊個係 limiting reactant。咁當我哋要計 enthalpy change 嘅時候咧，就一定要用 limiting reactant 個 mole 數去計翻個 enthalpy change 出嚟嘅。係啦，咁就呢一題大致上嘅做法就係咁。咁我希望呢兩個示範可以解釋得明，亦都幫到你去做啦。